商福與你飛越職場，同你飛越各行各業，同你一齊揾出72行嘅狀元，探索佢哋背後嘅故事。Hello，大家好。商福與你飛越職場又同大家見面啦。飛牧喺度 ，Rosemary。係，今日我哋嘉賓係阿 Lee。阿 Lee，我叫阿 Lee 係，你好。係啦，咁啊介紹阿 Lee 先。阿 Lee 咧就喺我屋企好緊要嘅原因就係因為咧佢咧負責咧幫我咧去整理、修理、管理我哋嘅花園嘅。咁呢位係 gardener 嚟嘅。咁但係阿 Lee 雖然你話佢一個gardener，但係佢來頭不嘢少嘅喎。咁阿 Lee 你先介紹下自己先。係啊，你以前做咩？係啦。我真係一個gardener，而家係啊，我真係花王嚟嘅。係。咁我一陣間講到就係我唔係一個即係真係又係唔係真係花王，即係好複雜嘅。但我以前咧就其實完全同花王係冇關係，我係喺個政府部門裏邊做環境嘅規劃啦。咁做一啲大嘅工程啦，令到咧。希望咧世世代代都可以得福嘅。即係好似 town planner 啦，我哋而家係啦，規劃啲 plan 咗個環境咧，佢又唔會水浸啦，旱災又會有水啦，啲河流又乾淨啦，河邊就可以行路啦，教育徑啦，拖狗行街，好開心嘅。或者俾我哋個靚靚嘅花園啦，俾一啲 facility 啦，都係你哋嘅責任嚟㗎喎。係啦，係啦。咁其實嗰個工作裏邊都有好多挑戰㗎喎，譬如係即係你同唔同嘅人去傾偈、去溝通啊。係啊，我要進入小學啊、中學啊、TAFE 啊，或者大學教授啊，或者同埋社區裏邊啲唔同階層嘅人啦，包括呢啲我哋叫選出嚟嘅政客啦，去商討一啲。因為大家唔同意見嘅時候咧，我哋就要去討論。咁我要收集意見咧，交俾 consultant 啦，去再寫出嚟。可唔可以令到大家都可以快樂咧？咁樣。我覺得開心。所以我嘅諮詢咧就好長，有時一個超過1年都有嘅。係，咁其實好 interesting， 好 challenge 嘅喎。你喜唔喜歡呢份工作啊？我非常喜歡，因為佢哋嘅錢用喺佢身上，應該係可以滿足佢哋嘅需要噶嘛。即係好似我哋啲 council 費，除咗管理咧，即係倒垃圾咧，都仲有好多要建設噶嘛。嗰啲係咪你哋嘅範圍裏邊㗎？倒垃圾就唔係我嘅部門啦。除咗我哋 council 費，除咗嗰啲啊，仲有一啲要建設㗎嘛。即係例如，即係我哋一個嗱，你要去到一啲新嘅社區咧，例如你要發覺咧。無端端有個水氹嘅，無端端有啲噴水池嘅，無端端有啲單車徑嘅，無端端有啲健身嘅嘢喺附近嘅，就係我用心嘅設計嘅效果嚟嘅。但係咧，你發覺佢面頭係呢浸嘅啫，原來個背後咧係為咗治水啊、防洪啊，好令到溪澗有翻魚蝦蟹嘅，好多好特別嘅概念。其實好有意思喎。因為我哋而家咁住落去咧，慢慢我哋環境冇晒樹、冇晒水、冇晒蝦蟹，咁所以我哋好好規劃之後咧，嚟緊啲下一代、再下一代咧，佢仍然去享受呢啲環境咯。係啊，我記得我以前間屋都係啊，隔離咧有一塊地咧，佢就整咗個即係由滑梯啊，有清秋啊咁樣，嗰啲小朋友咧就放學可以去嘅，呢啲亦都係你哋嗰啲工作啦。非常之緊要嘅你個角位，你個角色。咁收集意見同埋去規劃，至到落成咧係一個非常艱辛嘅工作，又漫長，但係唔容易嘅，真係唔簡單。咁但係點解你會由一個咁即係好嘅工作，咁有挑戰性嘅工作，又轉咗出嚟去做一啲個別嘅花園咧？呢個係同我去到有一段時間，即係我以前有個感覺就係，當我踏入中年嘅時候咧，我感覺上帝會俾我一個嶄新嘅一個里程嘅。咁好多年嘅一個嘅感覺嚟嘅。嗱，咁觀眾咧就想聽下成個過程係點咧，就邀請你哋去點擊下邊嘅連結，聽翻成個故事究竟即係阿 Lee點解會由一個即係好高級嘅喺政府裏邊一個 town planner，咁都對佢嚟講好有挑戰性，好開心做得好好，點解會神嘅呼召叫佢去做一個即係個別花園嘅即係管理員咧？咁記得去收聽我哋成個故事咯噃，咁我哋跳一跳就落去睇下，其實你而家係作為一個 gardener 去打理花園，有啲咩體會啊？
以前就想做一個大嘅工程，令到世世代代得益啫。咁而家我每次去做完人哋嘅花園咧，我好相信咧，佢哋立即得益到。我有個好好嘅見證，就阿 Lee 去幫我處理個花園啊嘛。佢嚟親咧，我都係唔喺度嘅。咁但係每次翻屋企咧，都哇好開心，好整齊，係啦，即係形容咧就我以前屋企係點樣㗎？係一個叢林嚟嘅。而家咧，而家係花園。係花園。咁你明白啦，可以俾到你平安啦，可以俾到你休息嘅地方啦。咁但係我聽過阿 Lee 講咧，就佢曾經有啲經歷咧係更加特別嘅喎，可唔可以講下？嗰個過程由一個坐喺寫字樓，打住條呔，冷氣房好大嘅寫字樓嘅一個文員變成一個花王咧，呢個過程好特別嘅。一來就係我相信上帝不斷嘅話俾我聽，我下半場咧、下半身咧有一個大嘅改變咧。另外就係因為我有段時間係條頸嘅痛到落手24小時咁劇痛咧，令到我要停止工作嘅。咁呢個改變咧係呢個係話俾我聽，我要停落嚟，同埋原來我要改變喎。以前咪有個概念，我話上帝話要我下半場改變嘅，咁我就開始改變。咁慢慢就揣摩就係唔做一個大工程，做一啲細工程，真係去到有需要嘅人家戶裏邊咧去幫到佢哋。係，即係你嘅體會，做一個細嘅工程係點樣㗎？細工程係好辛苦過大工程嘅。因為你要落手落腳勞工啊嘛，以前辦公室有 aircon 啊嘛。大工程你係坐喺寫字樓度打個 email 或者打個電話啫嘛，而家個細工程係要用手嘅。咁但係意義好唔同喎。意義係直接令到人得到開心快樂。即係我以往咧希望做一啲啱嘅事，我而家發覺係要做啲啱同埋美善嘅事。聖經話 do what is right and good 咧，唔單止做 right 嘅事、啱嘅事，做一啲美善嘅事咧，呢個增加咗好大嘅意義嘅。係啊，即係對於阿 Lee 嚟講咧，即係做一個美事係個使命，喺每個花園咧都能夠可以體驗到神嘅創造，亦都係透過佢嘅創造咧去祝福呢個世界每一個人。咁即係當然啦，成個故事咧其實好精彩嘅。我哋咧真係講你講幾分鐘呢度咧，係啊，真係唔夠啊嚇！咁所以我哋都欲言又止，真係邀請你咧，呢個只不過係 highlight 俾你睇到啊！我哋今集係講呢個故事嘅，點擊下邊嘅連結，聽咗成個鐘頭，其實即係啊呢個人生故事咧一定對你好多嘅啟發嘅。咁啊支持我哋雙福啦，咁我哋就介紹一下我哋嘅星期三嘅活動。即係每一個月嘅第一個同第三個星期三咧，我哋都有7點半都有喺 Lemon Grove Chatswood 嗰度聚會嘅。係啦，咁如果你哋想見我哋啦，同我哋一齊聚會下啦，咁歡迎嘅喎，新舊朋友都好啊，歡迎啦。咁亦都可以約見我哋人生教練啦。如果你喺職業上邊啊，喺人生上邊想有啲突破嘅，了解自己多啲嘅，俾電話俾飛牧0430095865。咁我哋今集就到到呢度先啦，咁我哋下集再見咯噃。好，拜拜。商福與你飛越職場係由商福職場鹽光使團贊助播出。如果有任何詢問，歡迎致電0430095865或者瀏覽我哋嘅網站 www.besaltandlight.org.au。